係咧，覺得點咧？未食。係咧，覺得點咧？咩好有口感嗰啲廢話我唔講嘅，好味咯。以你去咁多地方食嘢，你覺得呢度同其他嘅日本沙布嘅餐廳個分別係點咧？冇分別，同日本冇分別咯。但係唔使飛過去。骨膠原你自己掉落去玩下。拍緊嘢啊喂！美食法庭喎。係咪撈㗎？美食法庭揾我做啦。咁去玩下。仲嘈喎，仲嘈喎。冇人話俾我聽，係咪未係有錢到咁嘅咧？係咪有能力到可以搞一間咁大嘅做呢個俾我聽？故事發展唔係咁。樣衰衰。請你講解下點解會搞呢個鋪頭？因為我唔想去日本啊，揾啲豬嚟㗎，真係咁啱得咁巧嘅啫，真係咁啱得咁巧嘅啫，冇乜關係。咁有冇啲咩嘅心願咧？搞一間咁嘅？我想邊學邊做咯，跟住就開到開一間日本嘅料理店咯。料理係啊，唔係茶杯。